你不如兜去沙灘啦，前面最前面麥當勞嗰個位置轉右，小心睇人喎。適當時候撳煞掣喎，左右兩側嘅煞掣。係啊，記得避人喎，唔好見人就炒上去喎，冇分家嘅喎。係啊，撞死一件冇分家㗎，仲坐監添我會。你一嘢炒親人哋啊！我唔知你講一嘢咩意思啊！我好驚你係一嘢炒咗人哋啊！你睇人啦你！我怕你啊我！你轉右啊！係啊，右邊啊！右邊啊，睇人啊！兜右邊啊！右邊啊！過咗啦！係啊！係啊，右啊！呢個係右啊！睇車啊！唉，跟住酒店隔離嗰邊衝入去，左手邊方向。跟住直衝入去啊，巷仔裏邊啊，係啊，直行啊，過棵樹行啊，係啦，加油啊！係啊，贏咗有飯食，加油努力，贏咗有飯食，係啦，輸咗冇雞翼，加油！係啊，望見家鄉㗎啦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誒，衝！冇嘢做都到我衝！每人都話我夠用，衝！衝！誒，我手車快過風，衝！誒，加油！衝！衝！衝！點會攰咧？錯過嚟嘅啫，嚇你唔到嘅。加油！衝！衝！衝還衝啊！唔好撞人啊！我隻腳瘦咗一半啊嘛。係咩？咩瘦啊？瘦咗一半啊！隻腳。好纖幼啊！係咩？精神好纖幼啊！現實好骨感啊！OK， 睇人啊！幾撳煞掣喎，斜路嚟㗎呢個，輕輕力撳，力度越大剎得越勁，輕輕力撳都得嘅，係啦，得啦，我哋到沙灘啦，係啦。